兩個小朋友咧，如果佢哋一齊長大嘅情況下咧，都係好容易嘅。好，我睇睇先，啲頭髮咧都係薄啲喎，睇下幾多個轉先呢個啊3個。哦，犀利喎！哦，OK，呢個辛苦啲啦，呢個湊呢個都係有黑氣啊，都係有嗰個脾胃差嘅情況。OK，個轉喺前面添仲哦。呢個咧就諗嘢比較極端啲啊。得你嚴加管教啦，4個字，嚴加管教咧對佢有幫助。咁咧細佬咧就好啦，我快啲睇下諗下鬼仔，睇下點樣樣先，因為佢咧可以同時用多個角度去諗嘢，所以佢出現咗3個轉嘅。係啦，好有少少咳咳地啊，我同你睇下有冇翳先。好啦，細佬好瘦啲啊，哥好瘦啲啊？差唔多。差唔多。大家有好嘅嘢唔同。呢個扭計勁啲。呢個會扭勁啲啊！呢個 BB 仔，你知呢個3個轉喎，前面一個，後面2個。好在咧就係佢2個轉咧係比較接近。嗱，如果呢個2個轉咧接近嘅話咧係好過你分開㗎。